開船啦！中啦！大聲啊！呢個呢個乜料啊？要都係馬友啊嘛，歐新啊！歐新啊，兩條都歐新喎。冚翻埋一個先。因為歐新嘅多啲，食落去都已經鹹啦。細應該好地嚟，好地嘅。歐新又係歐新好多啊！想走甩嘅走唔甩。我留機啊！係咪啊？係咪留機啊？留機啦！係嘛？攞定啦，冇蝕底。周圍呢個係大條㗎啦。攞歐新嘅，又係歐新，又係歐新賣嘅添。哇，都唔細喎，size 幾好。好多。中啦，中啊，開齋啦，係咪大碌嘢嚟㗎喎？因為地球啊，唔係地球，兩次大碌嘢搞唔喐嘅，係咪大碌嘢啊？係啊係啊，包係啊，包翻落去係啊。兩隻手喎，要留機喎，係咪呢啲啊？係啊，大碌嘢，係啊，呢個大啊，啱啱，係咯，唔開個大嘅，真係唔開真係。嗰大條咩方向知唔知啊？正方向都有大條啦，知唔知咩方向啊？哎呀！有隻留機啊！搞遠啲啊！夠鐘，仲撚贏你？冇乜準條啫，我哋冇嘅。整下船尾兩條友中。係啊，我呢度又要逼條魚走嚟啊！你就揈出嚟唔會甩㗎嘛。中，縮咗有個人。屌，就係你兩條友中嘅。讓我俾你啊！大家都係咁。嗰種啊，揸型就得㗎啦。好喎。你哋想隻留機啊？再搞短少少，夠短啊！
跟住咁都係啱啱身啊，度揸岸咗先嚟。剛手揸落嚟，又係三斤嗰啲啊！放票嘅，上面咧，都冇辦法㗎，擺啲平上嚟，都係搞斷呢條繩啦，打幾尺啊！你住先啦，有嘢拗，夠鐘，夠鐘。勾咗邊個嚟整啊？楊生啊！你做乜揼個揼到去嗰邊嘅？嗰啲根本都冇晒已經。我都冇晒你哋。呢個係七星潭。喂，食咧，要近落去。一手一手，啊，咁樣大咗。唔係啦。搞遠啲佢啊，搞佢遠啲佢啊，遠佢啊，兩個勾唔會甩嘅啦。乜又中？有船仔喎。又鬆繩咧，搞下鬆你啲竿唔好舉咁高啲㗎，你搞竿啲竿唔可以舉咁高啊。成日舉人上去，支竿唔好舉咁高啊。又嚟，哦，第支竿頭嚟，第支竿頭嚟，竿頭嚟，哎，唔會甩嘅啦，咁足啊勾，夠鐘，有鐘啊，有鐘。哇！呢條手又大嘅。哇！呢度有咗啊！個鐘下先，打埋，好定就打埋，好定啊！兩杯，哇！兩條啊，兩條甩咗一條，都翻打翻嚟啊！呢個打埋咗，屌老味甩咗條添。搞短啲咯，睇條魚睇條賴。大佬啊，喂，留幾多啊？喺嗰邊啊，喺呢度啊！哎呀！又中啊！又玩嗰陣啊！又喺船底中咗喎，有蛋彈開啊！哇！差啲又瀨嘢。有啲時間。
魚嚟啊！嗰個搭板魚嚟㗎喎，有船頭啊！豬爸爸。搞就掉翻落海。哇！排正都影相喎。我喺度排一排一排，唔夠牌啊！唔夠排啊！睇過啦。嗱，今日1月4號26年4條大，呢度大概咧就有冇80條呢度70幾條， ？70零條啊！天大碌嗰啲啊！揾埋長馬先。今日都 OK 啊，算啦。